想喺魚龍山買間全新精裝3房嘅，一定冇錯過呢一間，首期只需10萬蚊。我依家嘅位置咧就喺佢一個大客廳啦。咁呢邊咧114方嘅係整咗3房嘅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櫃嘅位置，咁呢邊嘅門口咧都可以擺翻少少移動嘅鞋櫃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入到嚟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啦，而且係將佢拆咗嘅，顯得個廳咧比較大哦。我哋嘅廚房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哇，你睇下成個廚房咧係利用咗一個比較大嘅生活陽台擴建出嚟啦，仲封咗窗嘅。咁呢個空間咧就非常之實用啦。咁餐邊櫃，你睇業主都幫你安排到位啦。咁我哋嘅大廳咧開間咧係去到3.5米嘅一個開間嘅沙發、電視櫃都幫你安排到位啦。我哋望翻出嚟嘅遠景都係比較靚嘅喎。哇，你睇下呢個咧就係我哋星耀1期嘅一個園林景觀，而且係中層咧啱啱好咧坐喺呢度望出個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間屋啊，簡簡單單你自己買啲床就可以住入嚟啦。我哋入嚟房間呢邊睇下先。第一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個位置，咁呢間咧係整咗乾濕分離嘅，比較貼心喎呢個業主。咁呢一間客房咧係東南朝向嘅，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使用。咁我哋對面呢一間咧客房咧都有成12個方嘅，而且飄窗咧都係送俾你嘅哦。我哋最後咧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嘅一個空間啦。成個主人房咧都有成18個平方嘅。咁你睇主人房嘅床係幫你安排到位啦，而且呢邊嘅景觀同陽台嘅景觀係一樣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就體驗啦。咁之前好似呢啲戶型咧都有拍過幾間嘅，咁有啲咧係已經賣咗啦。咁呢間咧依家業主放嘅價錢咧係只需89萬嘅，睇啱嘅話仲可以傾價喎。咁業主點解要賣咧？係因為咧一路都喺外地呢邊哦，所以咧買翻嚟咁多年，其實都係蝕咗好多錢嘅，忍痛割愛，直接賣咗佢啦。咁如果你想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睇更多嘅話咧，就可以聯絡翻小林啦。咁小林公司咧就喺魚龍山樓下嘅，仲有好多魚龍山嘅筍盤單位。